Hello 大家好，又係我 Ken。咁成日話咧，惠景軒嗰啲間隔咧點樣寬敞啊，點樣實用啊，啲廳點樣大法啊。咁今日咧同大家睇一個細面積842尺嘅單位，仲要望到濕地靚景嘅4房惠景軒。我哋即刻由大門開始睇下先。睇睇呢個單位，一入大門咧，右手邊就係廚房嘅位置啦。咁啊，梗廚依家好重要啦。U 型嘅備餐區，你見爐具啊、廚櫃啊都 keep 得好新淨。咁呢度就係一個擺大雪櫃位置啦。大門嘅左手邊就係一個儲物室啦 ，store room， 咁啊你可以用嚟如果有工人姐姐咧喺度瞓都 OK 嘅。咁啊再入去睇睇嗱，惠景軒最緊要睇睇呢個巨廳啊！巨廳咧呢度嗱，真係擺個成圍酒席12、3人嘅餐台都可以，大圓台都 OK 嘅。有啲人啊甚至乎擺埋鋼琴、三角琴都夠擺。咁呢度就睇埋個客廳嘅位置，客廳對出咧就係露台。露台出邊咧，我哋最緊要望一望個靚景先。前邊呢啲咧就係 Wetland Seasons Park， 咁我哋高過佢嘅。呢度就濕地公園嘅入口啦，跟住前邊望埋深圳市景後海灣，最高嗰棟就係平安金融大廈啦。望翻入嚟另一個角度睇睇客飯廳啦，大到咧即係喺度再間多個房都 OK 嘅。呢度唔好話乒乓波台，英式桌球都夠大。再入去睇埋洗手間。咁啊原裝冇乜改動過啦，但係都 keep 到好新淨，咁啊保留翻浴缸嘅設計。咁啊入去睇埋呢個睡房啦，嗱呢度兩個睡房，廳房同向一樣係望到濕地嘅靚景。咁呢度嗱擺咗單人床啦，呢度就有個窗台，睇下你點樣利用佢啦。咁啊可以做一個，有啲人咧直情做個書台咁樣都 OK 嘅，係用個窗台。或者你可以將床打橫咁樣擺，呢邊咧就係擺衣櫃或者梳妝台嘅位置。兩邊窗一樣係望到靚景，咁啊睇埋主人房。咁啊主人房我哋睇下套廁先啊，套廁都係浴缸啦，咁啊都係 keep 得好新嘅，雖然就係原裝。咁啊入去睇埋主人房，三邊落床啦，呢度5尺 king size。咁呢度有個凹位可以俾你擺衣櫃都 OK 嘅。咁啊主人房呢邊嘅景咧都靚嘅喎。咁啊前邊嗱呢度濕地公園入口啦，呢度係 Wetland Seasons Bay。Wetland Seasons Park 呢度深圳市景濕地，咁啊遠望咧呢啲係深圳灣嘅位置嚟㗎啦。環境清幽天水圍最大最寬敞嘅間隔惠景軒。咁啊有興趣睇呢啲單位咧，歡迎聯絡我，帶你過嚟睇下。